本豐島嘅心跳博物館咧，唔難揾嘅。佢係一個海灘嘅上面，風景非常之靚。咁佢唔係好大一層高嘅啫，亦都係細細間咁樣嘅，但係都值得一嚟㗎。記住嚟之前呢，上網reserve 咗個時間，預約咗先啊。喺呢一間咁靚嘅房入邊呢，你戴起嘅 headphone 就可以聽到人類嘅心跳聲㗎喇。除咗日本，其他城市都有心跳博物館㗎。門嘅後邊呢係一間黑房，黑房嘅兩旁呢就係掛住一啲好高效能嘅反射鏡嘅。咁喺前邊呢有眼燈，佢會跟住人類嘅心跳聲呢去閃動嘅。咁喺心跳博物館呢，就有一種服務啦，就係可以將自己嘅心跳聲啦，就錄低佢嘅。咁佢之後呢，就會俾一張 CD 你啦，咁帶返屋企嘅。咁我當然係有錄到啦。好多謝我父母俾我生命啦，亦都好多謝我自己嘅心為我跳咗咁多年，希望健健康康咁樣跳落去。